歡迎大家嚟臨參加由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主辦嘅賽馬會卓越中心命名禮。我係今日活動司儀中心嘅職業復康主任常姑娘。我係今日另外一位司儀，中心學員孫慧棠，大家可以叫我糖糖啊，你知唔知道卓越中心係幾時成立㗎？我梗係知啦，中心由2004年開始投入服務，係由一間社會福利署資助綜合職業康復服務中心。冇錯啦，中心咧已經有22年嘅歷史嘞喎，為唔同嘅殘疾人士提供多元化嘅職業康復訓練。哇，有22年咁耐，點解仲咁靚咁新淨㗎？係啦，咁就要喺度多謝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慷慨捐助，讓中心咧推行賽馬會共建里程支援計劃，當中包括現代化裝修工程，亦都添置咧各種器材設備，令到我哋可以更加有效為服務使用者提供多元化嘅階梯式訓練，協助佢哋發揮所長。真係成間中心煥然一新，完全唔同晒。現代化工程後，成個環境令到我哋更舒適，設施更齊全。所以咧，協會今日專程舉辦呢個命名禮暨開訓日，一方面咧答謝賽馬會嘅撥款捐助，另外一方面向大眾展示中心嶄新嘅設備，了解中心嘅服務，推廣社區共融。好多謝在座咁多位嘉賓今日抽空出席，一齊見證中心咁重要嘅里程碑。喺今日呢個大日子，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高級經理周韻晴女士。社會福利署沙田區福利專員黃慧嫻女士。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會長鄧愛嘉女士，以及執行委員會主席左慧卿先生，同我哋一齊見證呢個重要嘅時刻。而家首先有請協會會長鄧愛嘉女士為我哋致辭。有請會長。社會福利署沙田區福利專員黃慧嫻女士 Ada， 賽馬會慈善事務高級經理周慧晴女士 Sally， 各位嘉賓、家長、會員、義工同埋現場嘅朋友，大家好啊！好開心見到大家今日嚟呢個命名禮啦。今日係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賽馬會卓越中心嘅命名禮。咁頭先司儀同埋兩位司儀都有講到，中心其實就喺2004年開始投入服務嘅。咁係由一間由社會福利署資助嘅綜合職業復康服務中心，為服務使用者咧係提供一站式嘅服務嘅。咁包括有庇護工場嘅服務啦、輔助就業嘅服務啦，以及職業康復延展計劃等。咁唐氏會一直都力志於服務嘅創新，以及務求精益求精。好有幸得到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嘅撥款捐助啦，係超過港幣1600萬嘅。咁所以因為咁樣，我哋至可以令中心進行現代化嘅工程計劃，優化咗中心嘅環境之外咧，佢嘅設施同埋服務規劃，能讓學員係發展佢哋嘅潛能嘅。咁講到設計，大家一入到嚟個感覺已經好舒服啦，我覺得翻新咗嘅賽馬會卓越中心咧，係以大家估唔估到一個六角形，一個可能係蜜蜂嗰個概念而去設計嘅呢個理念咧，其實我都好中意，因為係帶有一種療愈感啦，係希望佢簡潔同埋簡潔嘅設計係可以令到學員咧係有一種喺情緒上嘅舒緩，同埋能夠保持穩定嘅狀態。咁除咗六角形之外咧，六角形嘅設計之外咧，中心咧喺現代化嘅工程之後咧，亦都好大嘅改變。我唔知有幾多位喺呢度係之前嚟過呢個中心㗎？舉一舉手俾我睇下。係啊，大家係咪覺得即係一嚟到個感覺好清新、好煥然一新嘅感覺咧？
我自己都好中意，因為譬如佢喺正門個方位嗰度啦，係用咗透光嘅材料啦，同埋柔和嘅光線。咁我哋見到而家出面好似好熱咁，但係裡面咧其實好舒服嘅，亦都係見到好多好柔軟、好柔和嘅光啦。咁呢啲係亦都可以增加我哋嘅透明度，譬如門口咁樣啦，係可以打破咗，最重要係打破咗社會傳統呢種對職業康復服務康復中心嘅一個印象，即係好黑啊，好喺門後面啊，收埋嘅嗰種感覺。咁同時咧，亦都最重要係向外界展示學員同埋家長嘅作品，令到大家可以增加到對唐氏綜合症嘅認識。咁設施方面咧，中心就設置咗全香港第一間設有口腔護齒教室嘅綜合職業復康服務中心嘅。應該係喺嗰邊，大家睇咗未啊？咁透過透過同專業牙醫嘅顧問合作啦，為咗為學員進行檢查同埋訓練嘅。咁另外咧，中心亦都係新添咗食品工房啦、VR 教室啦及通用技能訓練教室等嘅。另外，中心亦都都係加添咗唔少嘅訓練器材同埋工具。務求為學員提供一啲新穎啦同埋合宜嘅訓練嘅，就加強佢哋，希望可以加強佢哋嘅就業能力。至於服務方面咧，中心亦都與香港理工大學啦同埋香港理工大學合作，開展咗賽馬會共建里程呢個支援計劃嘅。咁喺身體運動啦、營養同埋個人管理呢3個範疇上面咧，係為學員提供專業培訓，讓學員咧可以有更加更健康嘅身心體魄。咁隨住環境嘅轉變啦、設施同埋服務嘅規劃優化，賽馬會卓越中心會繼續堅守呢個服務使命同埋理念嘅，讓可以更多唐氏綜合症同埋殘疾人士可以發揮所長，活出燦爛嘅人生，達至社會共融。多謝大家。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會長鄧愛嘉女士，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執行委員會主席左偉興先生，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高級經理周韻晴女士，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非常之榮幸咧，獲邀出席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賽馬會卓越中心呢個命名禮暨開放日。喺度咧，我首先咧要代表社會福利署恭賀卓越中心完成咗呢個優化工程，同埋正式命名為賽馬會卓越中心。咁喺度我都借呢個機會咧，要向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一直以嚟對社會福利服務嘅支持，以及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多年嚟致力推動康復服務發展，致以誠摯嘅謝意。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一直都係秉持以服務使用者為本嘅精神，為唐氏綜合症人士、殘疾人士、其他類別嘅呢一個殘疾人士、智障人士，同埋佢哋嘅家長同埋照顧者，都係提供一個好多元化嘅支援服務嘅。咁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卓越中心頭先司儀都有介紹啦，2004年就開始成立，就為殘疾人士提供一個綜合職業康復服務，協助呢啲服務使用者去加強佢哋嗰個工作能力啦，提升佢哋嘅社交技巧，從而咧可以咧建立嗰個就業嘅信心，陪住佢哋一齊去發揮佢哋嘅潛能，進展佢哋嘅所長。咁卓越中心咧係獲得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嘅資助啦，進行咗一個現代化嘅工程。咁唔單止咧改善咗中心嘅環境同埋設施，頭先鄧會長都有講啦，其實都係提升咗咧嗰個復康訓練嘅設備，可以咧為服務使用者提供一個更加優質、更加可以切合佢哋需要嘅訓練空間。我相信咧，經過優化之後嘅賽馬會卓越中心咧，一定可以咧更加進一步提升佢哋嘅服務質素，可以俾服務使用者咧獲得一個更加全面嘅訓練同埋支援嘅。咁近年咧，政府都係持續加強呢一個社區支援服務，去推動社會各界咧去建立一個關愛共融嘅社會。咁喺度咧，我都想咧鼓勵咧，在座我都知有一啲照顧者嘅，
咁咧請你哋咧好好咧善用咧我哋啲社區資源，例如暫託服務啦，照顧者支援服務等等。要照顧好你哋自己嘅身心健康，因為咧照顧者都係需要休息同埋叉電嘅。咁記得咧有需要咧就要及早求助啦。例如可以咧打呢一個182、183照顧者支援專線，就可以好方便咁揾社工去傾訴，獲得支援。咁至於喺地區嗰個服務層面方面咧，社會福利署沙田區福利辦事處咧，一直都係聯同區裏邊一啲協作伙伴去推廣咧關愛殘疾人士同埋照顧者嘅信息，共同去建立一個支援網絡嘅。咁喺呢一方面咧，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創業中心咧，一直以嚟咧都唔係淨係服務殘疾人士嘅，都係同埋佢哋嘅家人同埋照顧者同行，為佢哋提供支援。咁呢一方面嘅工作咧，係實在值得我哋去肯定嘅。展望未來咧，係啦，我希望咧各個持份者會咧繼續保持緊密合作，去致力推動呢一個康復服務穩健咁發展，去協助我哋嘅殘疾人士咧發揮佢嘅潛能，更加積極咁去參與社會，攜手共建一個咧更加關愛共融嘅香港。咁最後咧，衷心祝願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賽馬會創業中心業務超卓，蒸蒸日上，學員咧學有所成，進展較強。祝在座各位身心健康，多謝大家。咁好嘅影片咁就要耐心等下啦。係啦，我哋準備咗一個好精彩嘅短片啦，咁都係回顧翻我哋中心以前嘅設施，同埋而家一啲新嘅設備同埋服務心聲嘅。咁咧，大家可以留。特別興奮咯！中心就多咗唔同嘅器材啦，咁學員人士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訓練啦，咁亦都多咗食品工房啦，咁學員有好多唔同嘅製作食品嘅體驗啦，其實佢哋情況，學員多咗好多機會做運動嘅，希望佢哋越嚟越身體健康啦。我睇環境舒適咗啦，咁學員可能喺座位上嘅安排，佢哋係可以圍埋一齊去傾一啲創作，喺生產又或者係訓練上面，其實佢哋會配合大家嘅配合度高咗，咁硬件上嘅設備豐富咗，咁佢哋都可以多咗新情。大家好啊，我係美麗士得嘅創辦人 Patrick 大叔啊，我哋同卓業中心合作咗都成3年多啦，知道導師咧都會設計啲工具咧，俾啲學員咧更加容易啲完成嘅工序。咁好多年嚟，我哋都好滿意啲學員出嚟包裝嘅效果，同埋嗰個效率非常之高嘅。
接手。今日嘅紀念品都係由我哋賽馬會好啦，望一望呢度，卓越中心嘅學員1、2、親3。手製作，好該有 thank 紀 you 念價值，我都有份整嘅。請會長留步，多謝周女士請就座。之後有請沙田之後有請社會福利署沙田區福利專員黃慧嫻女士上前全部紀念品。望一望呢度，1、2、3。OK，thank you。多謝黃女士，亦都唔該會長請兩位先行就座。有限公司董事歐敏儀女士。好啦，望一望呢度，1、2、3。好，唔該。多謝歐女士，亦都唔該會長請兩位先行就座。卓越中心邁向全新階段。咁接住落嚟係參觀環節，大家見到名牌度。嗱啦，而家會帶大家去參觀我哋嘅中心嘅。首先咧就會去頭先都有介紹過，就係其實全港第一間喺呢一類型中心設有嘅口腔護士教室。我哋可以過嚟呢邊，帶領第二組嘅嘉賓去參觀。亦都專登設咗呢一個口腔護士教室。而家將個時間交俾我哋嘅訓練導師阿林姑娘同大家介紹一下嘅。首先歡迎大家嚟參觀我哋中心啦。咁首先為大家介紹下我哋間房嘅。我哋間房咧就係口腔護士嘅教室啦。咁大家都可以望下我哋啲聲盤嘅。咁就有別於平時大家查嗰啲聲盤啦，我覺得好似特別矮咗少少啊。係啦，咁我哋就點解要咁矮咧？就因為放埋輪椅人士嘅，因為如果太高嘅話咧，其實個高度就唔太適合啦，自然嘅，所以你就特登個設計係咁好啲放埋。咁頭先我哋個同事都有介紹啦，我哋最近就係現代化工程啦，工程之後咧，我哋就喺2024年11月開始咧，就喺中心嗰度進行咗一個全面嘅學員嘅恆常測量嘅計劃啦。每日下晝咧就會安排佢哋入嚟呢度進行一個測嘅訓練，有系統嘅測嘅訓練啦。咁之後咧，咁其實佢哋咧就截到而家為止，我哋嗰度就有3000人次已經就有好多。咁當然啦，咁喺個過程裏面咧，我哋會留意到佢哋可能有唔同嘅科問題啦。咁我哋一留意到咧，其實都會轉介佢哋衞生署嘅護士同行嘅計劃啦，或者一啲社區上嘅牙科嘅project啦咁樣嘅，係啦，即係我哋都嘢及時行到，可以及早診斷、及早治療呢個目的嘅。咁我哋除咗着重學員嘅訓練之外咧，咁我哋都會着重家庭即係家長嘅訓練嘅。咁我哋都會同坊間合作啦，咁可能有啲交通嘅訓練咁樣嘅，咁就等佢哋可以做翻一啲護士嘅指導嘅技巧啦。咁翻到屋企唔淨止係我哋中心啊嘛，屋企都會查咁係喺屋企就可以作為一個好好嘅支援嘅伙伴啦。係啦，咁我哋亦都有同香港科學嘅合作嘅，咁佢哋都會同我哋學員咧就定期舉辦一啲似咗護士嘅計劃啦，咁樣嘅係啦，咁就令到佢哋咧有一個更加有尊嚴啦同埋健康嘅生活嘅。咁呢個咧就我哋其中一位學員啦，就參加咗呢樣計劃之後咧，就變成接住好開嘅個男係啦。咁佢就係黎欣啦，今日就邀請佢同大家分享下嘅，已經同大家分享下先。係啦，大家好，我係阿欣，等我嚟同大家分享一下護士生得啦。第一，刷牙一定要刷多2分鐘。第二，記得要選擇含有化物嘅牙膏。第三，刷牙時要記得刷埋牙嘅位置。第四，每年都要定期做口腔檢查。多謝大家，希望大家都有健康嘅牙齒啊！多謝大家。唔該曬兩位嘅介紹啦。嘅問題咧，其實都係越嚟越嚴重嘅。我哋中心咧，大概如果係50歲以上嘅，有1/3嘅學員，唔算太嚴重嘅我哋中心。咁但係咧，都好想咧就要做一啲預防嘅工作。咁變咗透過今次現代化工程咧，我哋就 set 咗呢一個卓健康運動區域，係希望可以同佢哋去做多啲嘅運動嘅。而家就交個時間俾我哋個好好嘅 partner，職業治療師黃姑娘去同大家介紹下呢度。
歡迎大家嚟到上健康。咁咧，我介紹呢3部嘅運動嘅設施俾大家嘅。咁而家請呢位學員咧就上嚟示範下使用呢個嘅機嘅。咁呢個咧就係叫做負重運動啦。咁呢個咧係叫做 B Health 啦，又叫做震熱台啦。我哋俗稱就叫震機嘅。咁都係一個嘅頻率低振幅嘅一個嘅負重嘅互動嘅負重嘅運動咧，提供翻個刺激俾一啲骨骼同埋一啲肌肉咁樣，咁能夠令到我哋咧嘅骨骼咧就能夠預防骨質疏鬆啦，同埋咧譬如話如果你真係放心啊骨折咗啊康復咧就可以增加翻嗰個康復嘅速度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肌肉咧能夠增加翻好多嘅肌力啦咁樣。咁譬如如果有腰背痛啊嘅情況，你可以做到呢個嘅情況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每日其實都建議翻20分鐘嘅運動，咁樣就 OK 㗎啦。好，咁另外呢啲咧就大家請過嚟睇一睇啦。咁可以學員咧幫手示範下呢個嘅運動啦，係啦，呢個係一個智能嘅手提單車嚟嘅。咁咧而家可以示範下啦，我哋做一個嘅手部嘅訓練喎，係啦。咁呢個嘅單車咧，其實佢有好好嘅功能啦，可以訓練我哋嘅手部啦，同埋腳部啦。咁佢除咗而家咁樣一個嘅雙手嘅協調之外咧，可以做一個嘅手部嘅平面嘅訓練嘅喎，亦都可以咧雙手同步去做一個嘅訓練嘅動作嘅。當然亦都可以做一個嘅腳部嘅單車嘅訓練啦，咁樣。咁佢係提供一個嘅智能嘅監測嘅，可以監測住我哋嘅肌肉嘅徑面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作一個嘅提醒啊，咁樣嘅。咁呢個嘅而家暫時做呢個嘅訓練咧，就係做一個嘅雙手嘅關節嘅活動啦，亦都可以我哋透過咧調節一啲嘅阻力嘅情況咧，咁去令到咧我哋嘅肌力咧去強化翻啦，同埋肌耐力咧都增加翻嘅，係啦。咁另外請大家移步過嚟啦。係啦，咁我哋當晒呢位學員去示範啦。係啦，咁而家係一個嘅結合翻一個嘅遊戲啦，嘅意思嘅運動啦。咁呢部機咧，我哋就係我哋嘅平衡振動嘅訓練平台嚟嘅。係啦，我哋叫做 Smart Balance 啦。咁大家睇到個好好玩嘅遊戲喎。咁呢個學員咧，佢而家咧係做緊一個嘅平衡嘅動作，係啦，去做翻一個嘅左右前後嘅移動喎。咁透過呢啲嘅動作啦，呢啲嘅遊戲啦，佢就可以提升翻你嘅訓練嘅技巧啦，佢嘅能力啦。咁幫助我哋防跌倒嘅，係啦。咁呢個嘅咁現代化嘅設施咧，其實咧能夠提升我哋嘅興趣啦，因為真係好好玩嘅遊戲，係有好多唔同嘅 games 咁樣嘅。咁佢哋係啦，係佢哋都好受歡迎嘅，因為真係好有趣啦，咁佢哋都好投入啦去玩嘅，係啦。同埋佢因為有一啲嘅智能嘅數據啦，咁可以咧儲存翻啦，咁樣好清晰咁樣提示翻啦，咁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對比，睇翻學員嘅一個嘅情況，譬如佢哋改善嘅情況啊咁樣，係嗱，咁呢個而家咧就我哋主要咧真係透過一啲好高科技嘅一啲嘅設施咧，去能夠幫助翻我哋學員啦，做一啲運動同埋一啲滿足佢哋好需要嘅。多謝，唔該曬黃小亮同埋幾位學員嘅介紹。透過高科技咧，都要透過馬會嘅捐助，我哋先至可以買到呢一啲嘅儀器嘅，係啦。咁頭先都係啊，我哋見到阿 Rocco 咧都望住部機啊，所以好證明咧，其實啲學員咧係好，即係佢個動機會大好多咯，做運動。如果試一陣間先，我哋去埋第二度參加先。好，呢部咧就係叫做Channel 嘅多元互動運動嘅復康訓練啦，咁樣。咁有陣時咧，長者咧就係比較咧唔係幾想喐啦，同埋咧有時有啲痛症喎。咁你叫佢做運動咧，佢都會係都好辛苦嘅。咁但係咧，透過呢個嘅運動咧，咁樣咧，呢個訓練系統咧，咁佢哋嗱，你見到佢哋咧就喺度打保齡球喎，好開心啦咁樣喎。不過當中咧就做咗好多運動啦咁樣。咁同埋咧係有時可能啲競賽啊咁咧都會好開心喎。喺呢個系統裏邊咧，就仲有好多其他嘅認知嘅訓練啦，同埋好多嘅即係運動嘅遊戲咁樣嘅，例如就係
係啊，踢下足球啊，呢排係咪世界盃係咪？咁啊打下籃球啊咁樣，咁啊都係好多嘅，係啦，好 OK，咁就請你哋坐低先嚇。咁樣咧，或者咧，等我介紹下我哋呢個職業康復延展計劃啦。咁啊，其實咧就係喺出邊啦，大家都見到啦，有啲咧做緊嘢嘅學員啦，可能係隨住年紀大咗啦，同埋咧嗰個身體機能都慢慢咁退化啦，咁啊需要咧就入嚟我哋呢個計劃度咧，就係去即係配合翻一啲嘅適切嘅訓練啦，使佢哋能夠延緩退化嘅。咁我哋每一日咧又做啲咩嘢咧？咁啊，我哋睇下呢度喎。咁我哋會有啲係現實導向啦、迎天訓練啦。懷緬小組或者音樂小組咧，就仲有啲藝術嘅活動嘅。咁啊，好似頭先咁啊，聽到嘅小組即係做緊呢個啦。咁樣啦，同埋咧有時我哋都會帶佢哋出去飲下茶、食個包咁樣，係咪啊？咁同埋咧就係去下行花市啦，去下博物館啊，同埋去下公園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大家可能都聽到啦，係咪啊？老有所終係咪啊？咁我哋唔單止係咁啊，我哋仲要老有所樂嘅，係啦。希望你哋每一日都係喺度過住充實同埋快樂嘅生活啦，咁可以即係安享晚年啦。咁所以我哋呢個叫咩啊？其樂坊啦，係啦。咁我咧去問下兩位啦，不如問下大家先啦。你估我哋呢組咧年紀最大嘅係有幾多歲咧？70，再大啲80，咁又冇咁大。實際咧就係75歲啦，係啦。咁咧但係我哋呢兩位今日重金禮聘嘅。你話下俾大家聽，你叫咩名啊？黃飛帆。你幾多歲啊？係啦，唔係23歲，係啦，我都想係咪啊？73歲喎，好好啊！好，你叫咩名啊？麗晶喎，你幾多歲啊？66歲啦，咁樣好啦。你中唔中意翻嚟都做訓練啊？中唔中意啊？梗係中意啦，係咪啊？阿你咧，你又中唔中意翻嚟見下你工友啊？中意喎，你覺得呢度似咩啊？似屋企啊！哇，好溫暖同埋好快樂啊，咁樣係啦。咁啊，唔該晒子姑娘同埋兩位學員啦。其實見到學員嘅快樂咧，都係我哋最大嘅心願。咁而我哋一班同事咧係好努力咁樣去為佢哋服務啊。咁即係我哋要好多謝呢班同事嘅。咁跟住我哋又去參觀另外一個展區啦。我哋工場業務營運主任阿 Marcus 同我哋介紹一下。好，大家好啊！咁呢度係生產展示區啦。咁呢條生產線咧係主要做收縮包裝嘅。大家見到幾位學員啦，佢哋有唔同嘅工作崗位，咁咧導師同埋社工咧會根據佢哋嘅特性啦，然後咧建議佢哋參與適合崗位嘅。但係我哋咧都相當尊重學員嘅自主權，會俾佢哋參與咧即係佢想做嘅訓練啦，透過持續觀察佢哋嘅能力啦，同埋佢哋嘅適應進度啦，咁俾啲鼓勵之類嘅。咁多學員喺呢方面咧有成功感，令佢哋更加自信，可以更加主動。感受學員啦，咁最實際嘅例子咧，我哋有一位視障學員啦，咁佢雖然視力有限制，但係佢嗰個手感咧好好啊，所以我哋就安排咗去做一個結合嘅訓練啦。咁佢嘅生產速度咧係船組，絕對係勝過晒船組任何一個人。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呢位學員咧，咁雖然佢喺嗰個行動上面亦都唔太方便啊，咁但係咧佢好注重嗰安全。所以佢可以善用嗰個推車啦，咁佢會將啲貨品運送俾其他嘅學員去做其他工序嘅。咁就加翻我哋欣賞我哋呢個工作啦。咁我哋嘅學員咧覺得啦，咁佢後生啲嘅時候咧係砌板嘅高手嚟嘅。咁但係年紀大咗啦，體力就差啲啦。咁而家佢轉咗做幕後，分享呢個技術俾我哋新進嘅學員。咁咧將嗰個寶貴知識嘅傳承落去啦。咁最緊要係咩咧？最緊係佢自己都覺得咁樣好有意義啊！即係將自己嘅識嘅嘢教俾其他人，佢都好有滿足感。咁我哋而家一路喺度做緊入袋啦，咁跟住咧做到呢邊就會學員就會做一啲前袋嘅工作啦。咁最尾就會放喺嗰個收縮爐嗰度，過完爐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成品啦，係啦，咁咧完成咗之後咧，用熱風槍吹埋啲袖摺咧，咁先至過到客戶嘅要求。最尾咧，仲要俾個學員咧，你過下目先得唔得？咁樣先至我哋最尾會入箱嘅。而我哋學員喺 QC 嗰方面都好好㗎，係咪啊？係啊。啲金睛火眼咧，我哋都睇唔到啊。冇錯。好，咁啊唔該晒 Marcus 嘅介紹啦。喺呢個組別裏面咧，我哋就將啲嘅工序分拆去分細佢啦，同埋就住學員佢哋唔同嘅能力咧，係可以將佢哋本身即係嘅能力係完全發揮出嚟嘅，係嘛？好，唔該晒。唔該晒咁多位。係
係有一個藝術發展嘅，咁就嗰時只可以有幾位嘅學員嘅啫，因為個地方太細。但係隨住呢個現代化工程咧，我哋亦都積咗呢個叫做卓藝坊嘅專門嘅藝術發展區。而家其實我哋有10幾位嘅學員，而佢哋每一位都係我哋嘅工藝師。咁今日就交翻俾藝術組嘅訓練導師羅姑娘同埋我哋一班學員同大家介紹下嘅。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卓藝坊。咁大家打聲招呼先，我係卓藝，我係工藝師，Ivy 你好。我哋一組咧，最主要咧就係做種類嘅工藝品。係啦，咁我哋係羅姑娘呢一組嘅導師嚟嘅。今日我哋會有幾位學員喺度咧，就係其實都係做緊佢哋平時日常嘅工作，點樣去做一啲手工藝品。我哋卓藝坊咧作品最多咧就係唔同類型嘅礦香石。要完成一個礦香石產品咧，我哋第一個步驟首先係點模。好似問而家示範緊呢個咁嘅。大家好，我邊示範嘅。你好。咁敏儀去負責開完品之後咧，樂韻咧就會負責做倒模嘅，因為倒模期間咧隻手一定要夠定，如果唔係會起泡。咁樂韻喺我哋嘅組入邊咧，倒模係數一數二咁靚嘅。等佢冇乾咗之後咧，我哋就要係上顏色啊，就好似原膠咁樣。係啦，咁平時我哋咧就會有畫筆啦，甚至係 marker， 我哋都可以愛嚟做創作同埋上色用嘅。咁完成咗唔同嘅工序之後咧，一件成品就會咁樣誕生咗。咁啊可以加翻唔同類型、唔同味道嘅精油落去，咁就係一個礦香石成品啦。哎呀，呢個係愛嚟夾喺個車度咧，嗰個出風心機啊，好專注啊，即係呢個係未黐嗰個車。呢個係檸檬，佢哋會有我哋嗰邊有介紹咧，佢哋有生同熟㗎。哦，OK，調色。OK，睇你嘢。好啊，陣間同我。你做完㗎啦？係啊。啊，完工啦！睇下靚唔靚？有冇油出街？跟住除咗礦香石嘅產品之外咧，我哋仲會有客製化嘅產品嘅。咁交俾我哋嘅工藝師阿 Mac 會負責介紹一下。阿 Mac，係大家好，我係 Mac，呢個係我哋客製化嘅木嘅相框啦。好靚喎！我可以介紹下我哋會點做嘅。我哋會將我哋學員自己手畫嘅，就 scan 落電腦。首先我哋會將我哋將個點樣做咧？靠毛啊！因為有時有啲筆痕咧，Thank you，靠喺個電腦度抹翻走，係啦。咁之後抹一定會呢個咧。整咗啲污糟佢啦，大家以咁點示範一下。大家演完啦，就會將呢個圖片釘落去嗰啲黑卡卡度，之後一件正常嘅或者發嘅木嘅花就會大豐富。所以我哋除咗可能一啲平時嘅手工藝銷售咧，都仲會有一個客製化嘅產品。有時有啲唔同嘅公司啊，甚至係私人訂製嘅都可以心意小禮物，全部都係由我哋學員自己有時親手畫同埋用電腦製作。跟住我哋去睇下我哋以前或者而家嘅一啲嘅產品啦。前入台上嘅就係比較舊，以前10幾年前開始製作嘅有捲紙花嘅產品，甚至係水洗紙皮。咁礦香石啱啱可能你見到嗰啲比較色彩豐富啲嘅，但係其實最初係比較單調、單色啲。咁就一路經過10幾年嚟，佢哋不停嘅訓練啊、創作，係啦。咁跟住就而家你會見到呢就比較新嘅產品。咁除咗產品銷售，我哋都會有工作坊嘅，俾工作人士可能試下佢哋點樣由一個架咁樣逐步去製成一個出嚟。咁而家可以交俾 Andy 介紹一下。啱啱羅姑娘介紹咗咧，就係我哋卓藝坊嘅絲流作品。因為喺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新製作嘅產品，多頭英國啦。因為今日多謝大家嘅嚟臨咧，我哋都會送翻我哋學員製作、用心製作，隻都唔同嘅礦香石媽咪影俾大家。咁但係台上而家呢幾隻咧，就未係成品嚟嘅，爭少少，麻煩各位有冇人想點睛咧？Sally 同 Ada， 咁我哋學員可以有錄俾人聽，我哋點樣去點睛？成品呢個係成品，呢個係成品。咁可以揀一隻你喜歡嘅顏色。你想揀邊一隻？呢個白色嚟嘅喎。係啊，啱啊。顏色
超到點靚點白色嘅，咁我就再精靈好多啦。呢個啦，呢個未有係咪啊？係呢個都未有嘅。唔好意思。好靚啊！咁我哋咧就諗住送我哋中心製作嘅製作嘅貓頭鷹放翻就俾大家。突然間就會幫大家入得，咁可能等大家行埋前面，可能參觀埋其他嘅，你哋翻轉頭嗰時，我哋學員就會送上幾個。點即刻做咩？我好意思啊嘛。小朋友啊，我哋都會 pack 翻好送翻俾大家嘅。好，過嚟啊！咁其實我哋除咗即係而家都好注重一啲展銷嘅機會啦，我哋嚟緊都係會做 online shop 啦，同埋你揀一個你中意嘅報價咧，去希望將我哋嘅我都係中意工作人士認識多啲嘅。好再擺一粒大嘅圓圈，跟住一粒細嘅。係個地方好細啦，冇咁多器材咯。而家就得慢慢點喎。Erica，我哋啲卡人夠唔夠？即係譬如兩邊啲公司揾我哋做嘢，或者做 EM 啊，多唔多我哋？夠唔夠啊？你講緊係即係輔助就業嗰啲嘅 complex 係咪啊？咁當然係可以做多啲啦。買產品又好，俾一啲工作機會啊，各樣我哋成日都做好多，即係做好多。不過而家呢兩年真係市道差咗，經濟產生。大家繼續努力。其實我哋都好努力，所以就explore 唔同機會咯。譬如藝術嘅，其實我哋 online shop 即係可能係一啲 freelance 嘅工作，唔係真係正式揾一份 part time 工，或者係咁樣咯。好，得唔得？咁睇完我哋嘅藝術展區，唔該晒咁多位嘅介紹啦。跟住又去一個又係我哋現代化工程係一個好新嘅地方，就係我哋嘅食品工房啦。嘅發展嘅，咁而家咧就將個時間交俾我哋嘅社工何姑娘。係啊，我係社工何姑娘啦。咁其實呢嘅，因為特別係我哋嘅工場啦，咁同埋復康延展嘅學員咧，主要係做一啲體驗式嘅訓練啦。咁然後輔助就業嘅學員咧就會做一啲進階式嘅訓練嘅，咁係為咗想可以即係為出邊做啲準備啦，咁可以有啲銜接。咁跟住咧，我今日揾咗學員咧嚟介紹一下禮物，可以介紹一下。歡迎大家嚟到食品工房參觀。自從有咗食品工房之後，我哋學整個唔同嘢食，例如焗薯、桂花糕、香蕉班戟。好味啊！今日我哋邀請咗中心家長、義工同學員一齊整低糖雪花酥。係啊，因為咧其實都分咗幾個區域嘅。真係先係啦，咁我都分咗唔同區域咧，就即係話家長又負責呢部分啦，咁學員又負責呢部分咁樣啦。咁係啊，咁心心啊，我想問下咧，整雪花酥有啲咩材料㗎？其實雪花酥好多材料㗎，你仲有啲棉花糖啊、醬油啊、馬粉啊、同安果同埋等等。其實因為我哋呢個雪花酥其實低糖，因為出邊市面上其實都比較甜啦，咁所以嗰個食譜有少少甜過下嘅，係啦，咁陣間都可以咧試下，係啦。跟住我哋再睇下呢位媽咪整緊咩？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將啲牛肉煮溶咗先。其實都好簡單嘅咋咧，但係喺屋企都可以整。已經望實到我寫啦。啱你整咩？可以試一整。跟住咧，唔翻喺一齊煮。係啊，因為媽同埋英烈媽咧都係我哋家職會嘅委員嚟嘅，咁其實頭先啲大都有提照顧者嘅支援啦，係啦，我哋都有好多呢類嘅工作，同埋其實家長都好支持我哋嘅。我哋識得佢咁多年，真係由細識到大啊！你就更加識得佢啦，又阿江太，咁我哋真係大家都識到大家都好開心。哇，好香喎！係啊，
為就唔可以太猛火啊，咁所以就都要少少時間咯。因為如果太硬張咧就容易燶。如果猛火咧，可以用公仔嗰個會黐底嘅。係啊，我成日黐底就冇錯。即係一路要搞。係啦，係啦，你落打咁落去嘅。This that is what you use. Yes. 幾支奶粉？大過成個過程要整幾耐㗎？其實係應該係10分鐘到就需要雪一雪佢就可以用切絲咯。頭先提過體驗同埋發展咧，其實如果工場嘅學員咧，我哋都會着重體驗為主嘅。咁所以咧，我哋即係搬翻嚟之後咧，每一位嘅工場學員咧都喺度試過一個體驗一個成品製作。咁如果係講緊輔助製嗰邊咧，其實我哋頭先都講啦，攞咗牌照咧，希望嚟緊睇下有冇機會咧係可以做到一啲真係賣出去嘅嘢。而家係好初階嘅啫，仲未正式可以開始到咁樣嘅。跟住落嚟咧，攞咗啦，成日我佢學得啦。Is that it abroad heels to you? 買點又係都暈晒。雖然而家呢個過程係家長做啦，但係其實平時咧，我哋就係教啲學員咧一步一步咁做，同埋都係會有啲唔同嘅工序分工嘅，係啦，即係除咗整完咧，好似係咪又要雪，跟住就要切，跟住又要包咁樣咯，都係佢哋即係有唔同工序俾佢哋。咁所以可以咧，學員都會負責做一啲包裝工作。咁志陽你可以示範下。係嘛？志陽，我哋點樣包㗎？你要疊起啊！你要包裝用啊嘛。啲你要疊起，你要疊呢個嘢，你要包裝住佢入去。你覺得好靚啊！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其實今朝都整咗俾大家試嘅，咁睇我哋都會有咁啊，唔該，永生同埋英傑幫我哋送俾啲嘉賓啦。多謝晒你嘅。得㗎，唔使俾我，唔使俾我。多謝晒啊！有需要都可以整，整咗成型咧就可以擺落雪櫃15分鐘咧，到時就可以切。所以你哋就整完一排係啦，咁學員咧就可以幫手包裝，咁所以佢哋就可以做呢啲工作嘅，大家可以行前少少。好，大家好，可以對係啊，我都係負責呢個區嘅介紹嘅，我係胡姑娘。咁我有2位小幫手啦，前面呢位咧就係第5組嘅，你叫咩名啊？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聽？我幫你講啊，我幫你講好啊。咁佢係麥海琪，係啦。咁我哋通常都叫佢做麥仔嘅。咁另外呢邊呢個，你自己介紹下自己。我叫葉俊啊。葉俊，你叫葉俊。係啊，幫手嘅區幼兒園，佢哋幫我介紹工具啦。幫你介紹下啲工具啊，好啦。好啊，好啊，好啊。當然冇問題啦，係咪？咁其實我哋導師都希望學員可以增加多少少唔同嘅工種啦，或者工序啦。咁所以我哋都會設計咗好多唔同嘅輔助工具俾佢哋。亦都因應佢哋個特質或者需要啦。咁你見到呢個就係一個數數神器。咁講到神器好似好犀利、好巴閉咁其實都係希望幫到一啲數數能力冇咁叻嘅學員。咁其實佢哋你建議呢個為例，咁譬如你見到有1至30嘅，咁其實佢哋按住擺滿晒啲格仔，咁然後我哋拎起個格仔咧，倒落個收機度，咁隔離個學員咧就可以幫佢入袋啦。係啦，係啦，咁佢就可以自己獨立完成每一個工作咯。係啦，咁另外隔離呢個就係一個熱熔膠槍嘅固定裝置。你
見佢細細講先有啲咩作用咧？咁其實就係固定嗰啲槍喺上邊，咁學完就唔使成日又拎起支槍，然後又放低，同埋佢可以固定咗喺某一個位置，咁佢哋就變咗容易啲控制啦。係啦，咁亦都佢哋淨係專注撳個掣咧，咁出個膠嗰個份量又容易啲控制咯。係啊，咁隔離呢個咧就係一個大漏斗啦。咁呢個漏斗有咩作用咧？咁其實方便啲手部力量冇咁好嘅學員，咁佢哋就算一隻手都可以完成到一個磅重同埋入袋嘅工序，咁佢哋就可以獨立完成到好多唔同嘅工作。咁最尾呢一個睇嚟易俊你好有信心。因為易俊咧最叻就係用呢部機器嘅，咁不如我哋又交俾易俊分享下佢以前同而家點樣貼呢啲津貼好嘛？我以前喺呢度未試過貼個樽嘅。哦，你以前係用呢個？係啊。晾住個樽。樽嘅。跟住就貼紙。呢度唔靚㗎。貼得唔靚，係啊，唔好話佢哋啦，我哋都有啲難度嘅。咁而家咧？而家要開接㗎。用呢部機。係啊。你識用？係啊。咁犀利？你有乜示範下？我要拎起個扶手。跟住擠落去，係咪是但擠邊個位都得㗎？我要貼住個尾嘅嚇，跟住咧。跟住撳個扶手落嚟，係，咁然後就會點啊？就會變成好似我而家呢個咁，即係完成咗之後就可以自動咁貼得好靚啦。咁佢哋又可以好容易做到，咁做完之後佢自己又會好有信心咯，係咪啊？易俊？係。好，唔該晒你喎。咁我哋嘅介紹亦都係咁多，多謝晒大家。唔該晒易鼓勵同埋易俊，啲標籤其實嘅。所有做護理工作都唔係好方便，咁而家咧設置咗護理室之後咧，就真係方便好多啦。大家可以入去望下，亦都係多謝馬會啦，我哋編設咗好多嘅器材啊，醫療嗰方面嘅設備，仲有係設置咗護理營啦，咁就方便我哋做檢查同埋信息。咁同埋我哋咧設置咗一系列嘅平台啦，包括嘅超聲波、體重計同埋頭先新光測量儀啦，咁多合一嘅血壓計同埋血氧測量儀啦。咁除咗呢醫療器材之外咧，我哋咧就新添咗咧唔同嘅檢測器材，包括可以幫學員咧同長輩上啦、血糖同埋進行檢測。咁我哋即係做先知道學員嘅生命狀況啦，達到早預防、早治療同埋延緩退化嘅。咁同埋想介紹大家一部我哋最新中心嘅醫療器材啦，咁就係骨質密度檢測機啦。咁咧我哋呢部骨質密度檢測機咧，其實就睇下學員有冇骨質疏鬆嘅。因為骨質疏鬆咧會容易增加骨折嘅風險，所以我哋想進一步知道學員嘅骨質健康狀況啦，我哋可以幫佢計劃啲訓練俾翻佢哋嘅。咁我哋今年3月咧，大家可以睇下個展板啊！我哋3月嗰陣時咧，都幫學員做一個骨質密度檢查嘅。咁當中有80個學員參加咗啦，咁有60學員咧係正常水平，咁有20名嘅學員咧係骨質密度過低嘅。咁好開心我哋中心係冇骨質疏鬆嘅情況出現。咁咧，因為如果我哋見到有骨質密度過低嘅學員咧，大家頭先喺運動展區都見過啦。咁我哋有個 B-Hub 運動平台啦，其實我哋會安排骨質密度過低嘅學員咧，做一系列嘅訓練嘅，增強翻骨質密度啦，防止骨折。咁今日好開心，我哋邀請咗我哋學員幫我哋做一個示範，就進行呢個骨質密度檢查，辛苦晒啦，幫，唔該晒你喎。咁而家咧，我哋呢個骨質密度檢測儀咧會連接 iPad 嚟進行嘅，係啦。好啦，幫我哋放鬆下，唔使緊張，我而家做檢查啦。咁我哋而家就進行檢查咯喎，唔使擔心啊，好快完成㗎啦。好光光，你嘅檢查結果係好好啊，係正常㗎，係啦，恭喜你，係啦。咁放心，呢啲個人資料咧，我哋全部都係虛構嘅，係啦。咁咧，我哋完成咗之後咧，我哋有個報告啦，拎翻俾家長嘅。當如果我哋發覺有骨質密度過低或者骨質疏鬆情況咧，我哋轉交翻去醫療機構嘅，係啦。咁亦都我哋會每年幫學員做翻個檢查，對翻，再做翻個對比，睇下佢哋用完 Rehab 嘅情況會唔會有冇改善咯。係
係啦，唔該晒咁多位，我哋今日嘅介紹係咁，唔該晒。咁透過呢啲即係咁系統化嘅訓練管理咧，其實我哋都真係可以 keep 住 check 住學員佢哋啲身體嘅情況啊。咁其實咧，我哋賽馬會訓練中心咧有2啲安排嘅，而家咧就主要係俾工場啦同埋 WD 嘅學員，而家咧會帶大家去細啲嘅地方，咁嗰度主要就係俾啲輔助訓練嘅學員嘅。計劃嘅負責同事常姑娘啦，同埋梁姑娘去同大家介紹下嘅。係啦，咁大家好啦，咁我介紹下呢個計劃啦。咁我哋主要咧係分3個單元嘅，咁就有營養啦、自我管理同埋運動嘅。咁目的咧就係幫助學員有多元化嘅多角度可持續健康生活模式啦。咁我哋首先就請呢個姑娘Kit 姑娘介紹下我哋嘅課堂。好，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啦，營養嘅其中一節啦，就係水果耶。咁樣咧就係我哋每日咧都會咧食2份嘅水果啦，咁啊補充營養啦、增強嘅同埋營養咁啦。不過咧點樣養嘅質份咧，可能我唔實知嘅，所以咧計劃就特別派發咗一個遊戲，咁啊等佢哋一個更加具體嘅概念啦。呢個時候我哋有請 Coco 歌手點樣贏到呢個水果份。大家好。同大家介紹下，呢個遊戲係用畫、工作簡單，依照清楚水果嘅份量。我哋用西瓜、提子做示範。西瓜、提子做示範係咪啊？係啦。咁啊，子偉，咁大提子2份。係啦。咁大件嘅水果點為之2份？要切粒啦，跟住咧，擺落去嘅，係啦，咁就等於2份。唔該晒子偉。無論水果大細，呢個遊戲仲得標準，唔使亂估。係啦，咁我哋唔使亂估啦，咁運用呢個工具咧，就可以清楚知道個份量啦。係啦，咁不過咧，鑑於我哋有時出街咧，未必會帶住容器出去啦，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如果用普通嘅，我請邊個講一講？1碗雞翼係啦，咁1碗啦就會等於2份嘅生果啦。多謝幾位學員嘅介紹啦。咁呢個計劃咧，咁除咗想教佢哋一啲健康嘅知識之外啦，咁都想佢哋真係可以運用喺生活之中，咁令到身體更加健康嘅。咁經過一段時間嘅學習啦，都見到佢哋咧培養咗一啲良好嘅習慣嘅，咁提升咗呢個身心狀態啦。咁都想請學員咧分享下佢哋嘅學習心得喎。咁不如阿子偉你分享下。食少咗煎炸嘢。食少咗煎炸嘢啦。飲少咗甜嘢。健康咗。哦，係啦，咁就有改善一個良好嘅飲食習慣嘅。咁啊，不如阿晶晶啦，你都分享下。而家少咗落車，行多咗路翻嚟。係啦，咁就有良好嘅運動習慣啦。開始，咁仲有 Coco， 不如你都分享下。哦，腹式呼吸啊！係啦，咁腹式呼吸令你覺得點啊？好舒服，好開心，好開心啊！係啊，咁就學識咗點樣減壓啦。咁多謝晒學員分享佢哋嘅心聲嘅。咁見到佢哋咧可以建立到一個可持續啦、有規律嘅健康生活模式咧，咁都好好啊。咁所以咧今日就想將呢份共建啦、嘅健康正能量傳遞俾大家，多謝晒。好，多謝咁多位。咁我哋呢個計劃咧，其實有48位嘅學員參加嘅。咁雖然24個禮拜後完咗啦，咁但係咧，我哋嘅同事咧都繼續推行呢個計劃咧，希望可以俾更加多嘅學員去受惠，繼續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嘅。唔該晒咁多位，係啦。咁除咗呢個健康嘅課程之外咧，其實隨住現代化工程咧，我哋都有新增咗一個 VR 房喎，因為都想有唔同嘅訓練去俾到我哋嘅學員嘅。而家我哋就去參觀一下我哋嘅 VR 房。認知啊，等嘅，咁咧亦都係適合我哋唔同嘅業務，無論係工場、輔助就業同埋 WP 嘅學員都係適合嘅。咁而家交個時間俾我哋嘅職業治療師阿馮 Sir 同大家介紹下嘅。大家好啊，我係職業治療師，我姓馮嘅。咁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VR 嘅訓練區域啦。咁其實呢個 VR 嘅訓練咧，就係目標為咗提供一個1:1嘅場景，等我哋嘅學員無論喺模擬一個街市啊，或者一個公園啊，或者醫院咧，都可以做到一個生活、職業同埋認知嘅訓練咁樣嘅。
咁相比傳統嘅訓練模式咧，我哋 VR 訓練咧有兩個特色。第一個咧就係無懼失敗啦，因為咧可能我哋出去做一啲真實環境嘅訓練嘅時候，我哋啲學員會擔心自己找錯錢，或者上的士有危險啊，過馬路有危險咁樣。咁呢一個好擬真嘅環境，就等佢哋可以無限次咁樣嘗試啦。就算失敗咗，我哋都會引導佢，等到佢哋可以建立自信心，先喺真實嘅環境做訓練啦。咁第二個特色咧，就係打破嗰個限制。咁因為學員咧，平時喺工場或者中心嘅環境咧，未必有咁真實嘅訓練啦，所以多咗呢個 VR 訓練之後咧，佢哋就可以嘗試啦，建立自信心咁樣啦。咁我哋今日咧都想試一個簡單嘅模擬訓練，等我哋俾大家知道我哋平時係點樣訓練我哋嘅學員嘅。咁呢一個係一個形狀辨識嘅訓練啦，主要俾啲學員去辨認形狀啦，同埋距離感嗰種訓練咁樣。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啦，係啦，食得啦。咁我哋就開始咯。我想要一啲長形嘢。好，再同人都玩啲長方形嘅嘢。係啦。再攞少少。係啦。左手邊長方形。呢度有冇啊？呢度有，攞出嚟啊！攞少少。做得好啊！邊一啲嘢係正方形？望下左手邊先。係啦，有冇正方形啊？嗰邊。嗰啲。係啦。揾圓形嘅嘢俾我啊！前面有冇圓形嘅嘢啊？係啦，幫我揾到出嚟啊！係啦，右手邊有冇啊？幫我揾埋出嚟啊！低少少，啱㗎啦，低少少。係啦。OK，仲有一個喎，左手邊，係啦。啱啦，好叻。我想要呢三個形嘅嘢。三個形喎。咁就打千秋啦。千秋有啊，左少少，係啦，啱㗎啦。正面有冇啊？呢一類嘅訓練咧，譬如我哋俾 WD 嘅學員咧，其實喺啲認知上嘅訓練咧，亦都可以預防佢哋腦退化嘅方面。屋頂咧，屋頂有冇啊？係咯。好。OK，係啦。咁就一個完整嘅訓練啦。咁其實見到啱啱我哋都用咗唔同治療師嘅技巧咁啦，即係我哋唔會一開始就同佢講具體個形狀喺邊度。可能俾啲提示佢啦，係前邊、右邊定係左邊咁樣啦。咁大概俾咗位置佢揾唔到咧，先再俾個再具體啲嘅位置佢咁樣咯。咁如果佢隻手可能真係爭啲啦，或者未揾到咧，我哋都可以用我哋隻手去引導佢，去揾翻啱嘅位置出嚟喎。咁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訓練模式咁樣嘅。我哋其實有20幾30種唔同嘅訓練啦。除咗啱啱我哋講嘅認知訓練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有啲場景嘅訓練啦，譬如舞火龍啊，都係針對香港特色嘅訓練咁樣咯。舞火龍係一啲運動嘅嘢啦。係啦，運動嘅嘢啦。然之後咧，for 一啲 SW 嘅學員咧，我哋有啲工場嘅學員。係啦，工場嘅學員咧，有啲自理嘅訓練咁樣啦。係啦，早晨自理啊，睡前自理啊咁樣啦。可能 for 一啲 SCT 嘅學員，佢哋要出去工作嘅，咁我哋會有啲在外嘅任務啦，譬如可能搭的士啊、搭 lift 咁樣，佢哋都會遇到呢啲場景，我哋就同佢練習先，咁佢哋放心啦，就可以出去做嗰啲訓練。係啦。咁所以頭先講咧，呢一套 VR 咧就係適合真係所有我哋100幾個學員咧，其實都啱用嘅。係啦，全部學員都用。係啦。好啊，咁啊唔該晒馮 Sir 啦，同埋海棠今日嘅幫手介紹嘅。咁跟住咧就睇下我哋啲頭先提過啦，呢一邊其實主要係一啲輔助就業嘅訓練。咁我哋咧喺一陣間都會介紹其中。係啦，首先就會睇我哋嘅文件銷毀嘅。我哋都發掘自己嘅一啲嘅工作，就係咧，我哋都而家開始做一啲嘅文件銷毀嘅宣傳嘅工作，係接一啲文件銷毀嘅生意翻嚟，俾啲學員咧可以訓練啦，同埋都有個就業嘅機會嘅。咁而家就交個時間俾我哋嘅社工即係副康主任阿 Mo Sir 同埋兩位嘅學員。大家好，大家好，係啦，我係賽馬會創業中心嘅社工阿 Mo 啦。咁歡迎嚟到咧文件銷毀室。好多人咧可能會覺得咧銷毀文件咧，即係將啲字咧放入碎紙機度咁簡單。其實咧都只係啱得一半。銷毀文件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工序咧，學員係需要記得嘅。
第一件事咧，佢哋需要記得咧，學識點樣去保密啦。點解咧？因為咧都要確保客戶嘅私隱咧係得到保護嘅喎。咁而喺銷毀每一份文件之前咧，其實我哋都要保持專注，因為咧要確保，因為佢哋都會逐頁咁去檢查文件有冇釘啦，有冇萬字夾啦。咁然後咧就會呢個過程雖然好繁複啊，但係咧都能夠咧係訓練到佢哋嘅耐性同埋細心。咁所以文件咧有好多唔同嘅工序啦，頭先都講到嘅係第一樣嘢，我哋就會係收集文件去呢個龍車度啦。咁然後咧將客戶嘅文件咧就會放入翻去呢個保密袋度，然後咧就會運送翻呢個文件銷毀室嘅喎。接落嚟咧，我都想請兩位學員咧都幫忙咧去示範一下嘅，唔該阿達。咁依家阿達咧就會正在喺度檢查緊文件啦，睇下有冇釘啦。咁然後咧發覺咦佢有粒釘喎，咁佢就會咧係幫手擦釘啦。係啦，咁就將釘咧就會擺翻喺適合嘅儀器度啦、柄器度啦，跟住然之後咧係啦，再檢查咦發現有萬字夾喎，咁都會將佢拆除嘅。係啦，咁會再檢查一下啦，然後咧就會將分類好嘅文件咧就會交俾學員啦，下一個學員啦。好，唔該晒，點用？係啦，咁面容咧都會再去睇下文件有冇釘啦，檢查多一次啦。咁然後檢查清楚之後咧，就會將文件咧就放落去銷毀機器度啦。好，咁樣咧都唔該晒學員嘅示範啦。咁大家可能頭先都見得到咧，學員咧有機會可能係啲手指動作好入喎，咁會唔會擔心到會唔會碎埋手指咧？咁因為咧其實呢個機器咧有個裝置咧就係防止學員咧就會將啲手指變到好出嘅、好入嘅咁樣。咁所以咧佢都會係有可以呢個防止嘅功能嘅。咁同埋頭先都見得到啦，其實咧學員咧都係會親自使用呢部機器啦。咁由呢個嘅收集文件，去到擦釘，去到分類，去到碎紙咧，每一個步驟咧都係有學員咧係有份參與嘅。我哋都期待咧未來咧可以同更加多唔同嘅企業合作啦。咁希望咧爭取更加多嘅合作機會同埋實習機會嘅。我哋咧等佢哋可以咧未來咧都可以喺真實嘅職場裏面咧實踐所長，發揮佢哋嘅無限可能。好，唔該晒摩才同埋兩位學員。咁睇完文件之外咧，跟住就會睇佢我哋最後一站。好，歡迎光臨。好，請我哋交個時間俾我哋嘅訓練導師屈姑娘同埋黎姑娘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個咖啡嘅訓練。各位來賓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中心嘅工作。咁我哋中心其中一個核心嘅理念咧就係發展。咁喺職業復康服務嘅路上咧，咁我哋提供咗一個地方俾學員去做訓練之外，更重要嘅係咧，我哋想全力咁發掘 SET 學員嘅工作潛力。喺翠園咖啡訓練咧，令到學員咧可以掌握水花啦、樓面啦同埋 POS 系統。透過訓練，學員會逐步建立職場溝通嘅技巧，學識情緒管理，同埋咧提升解難能力。呢啲正正就係職場上最需要嘅軟技能。咁講到呢度，不如我哋邀請喺翠園咖啡訓練過嘅學員分享下。以前覺得工作好繁難，但經過唔同工作體驗導向，而家我唔再驚去外邊見工啦，因為我知道自己真係做得到。好啊！透過設計唔同工作體驗嘅導向，就協助佢哋同配對適合佢哋自己嘅工作啦。咁聽完學員嘅分享，呢份自信咧就係訓練帶起佢哋最大嘅得着嘅。咁我哋最希望就係將佢哋希望培養佢哋訓練佢哋融入社區咁樣實踐自立生活嘅。我哋嘅學員咧為咗今日嘅 Open Day 咧準備咗好多嘢食喎，不如叫佢哋介紹一下。我哋都預備咗三文治咯。仲有我嘅最有黑，仲有我嘅芝士蛋糕。哇！芝士蛋糕，仲有子欣，仲有子欣。乜嘢啊？
期待咁多位未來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嘅學員，共同建立佢哋嘅成長同埋發展。事不宜遲啦，不如大家一齊享用佢哋用心製作嘅食物啦！多謝大家，我哋而家可以食下嘢同埋傾下偈，大家可以。主席，攞神你哋。係啊，唔使咁辛苦啊！好犀利啊！好犀利呢個係。我哋呢度啊，可唔可以幫我整一嚿啊？好啊，細嚿係邊嚿咧？直接呢個夾好啊，冇問題啊！哇，犀利啊！多謝。加水啦！哦，而家食，好好好。我可唔可以要一嚿啊？你多士多啤梨呢個係邊個咧？呢個係俾你啊，特別嘅係咪啊？係啊，唔好意思啊，係啊，多謝晒你。媽媽佢係啊，多謝晒。辛苦晒。多謝你啊。好啊。我需要一個啊，多謝你啊。好，唔該晒。多謝腰啊！過嚟啊！可能放低架。我上次喺中環見到你啊！部車嗰個，原來你坐咗喺度喎。得唔得啊你？可唔可以就掹掹就？可唔可以係咪你自己整㗎？點啊？上次好怕醜喎，不過我哋成班嘅都會有。好炒喎，好好飲啊，好好飲，好好飲。呢個大姑娘好好食。咁啊，原來佢自己喺度做嘅，係咪啊？係啊，好靚，幾多錢喎？我想要呢件啦，好嘛？慢慢。呢個試下。我哋有啦，邊一嚿你用邊一嚿？真係喎，呢嚿你用唔嚟嘅點解？啲芝士蛋糕。係啊係啊。我嚟啦，我自己啦。你自己試下先。通常我都係自帶嘢先食。Thank you。問你有冇整啊，阿姨？係咪啊？係啊。就可以讓大家認識我哋嘅服務多啲嘅。好，咁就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